今集我哋就嚟分享一下呢個點樣去深圳灣口岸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最主流咧，其實就只有兩種行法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屯門公路北行啦。咁我哋咧就沿住屯門公路一路直去啦，過埋呢個往元朗牌之後咧，你見到左上角咧就有呢個往深圳灣嘅路牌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挨到最左啦。沿住呢個深圳灣嘅牌一路直去咧，咁我哋其實就已經過到呢個深圳灣大橋啦。咁要留意嘅係咧，前面就有一個固定相機啦，就影80嘅，係啦，咁啊左手邊，咁就喺呢度大家就要提防車速啦。好，第二個咧就係元朗公路西行方向啦，即係可能由沙田啊、上水嗰邊過嚟。咁我哋前面元朗公路咧，前面呢個位就跟住深圳灣牌轉左啦，咁啊上咗嚟呢條路之後咧，我哋就記住攞住右邊嗰兩條線，因為最左嗰條線咧就會去咗虎地啊、屯門醫院啊、兆康嗰頭啦。咁我哋就跟翻最右嗰兩條線，咁其實地下咧就已經有寫呢個係往深圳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頭先我哋過咗頭先所講嘅80相機啦，咁啊沿住右二線一路直去啦。咁其實呢度最左線咧係有個出口啊嘛，可以去翻天水圍同埋元朗方向啦。咁啊即係流浮山方向嗰邊啦。係啦，咁啊但係我哋去深圳灣咧就只需要一路直去啦。咁啊要注意嘅就係咧，我哋前面呢度就限速80啦。咁啊上咗橋之後咧，佢先會有一個流動嘅一個速度限制啦。咁啊視乎嗰陣嘅風力強唔強勁。咁佢即係佢頭頂個龍門架咧，就會有提示你當時嘅車速限制啦。一般嚟講咧，就限時速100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啲時候就限80啦。咁如果有啲時候係呢個風力強勁或者有8號風球之類嗰啲咧，咁呢個測速咧，呢個限速咧，就有啲時候會改到去限10公里啦。咁我哋臨落橋咧，就記住挨住最右線啦。你見到地下咧都有寫住客車呢個字。咁同埋咧就臨落橋呢個位咧，亦都係一個流動地炮嘅位置啦。咁啊呢度就限速50公里/hour。係啦，咁啊大家要提防車速。咁如果落客嘅話咧，我哋就前面攞住條中線入嚟啦，然之後咧就挨到最左，呢度寫住呢個落客區啦。咁啊記住呢度有個停線要停，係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轉左咧，呢個就係的士落客區啦。咁你見到左右兩邊咧都可以落客嘅。好，落完客之後咧，我哋就講埋點樣去上客啦。咁啊，上客位咧，我哋最官方或者叫做合法嘅方法咧，就係要經呢個廈村迴旋處掉頭啦。咁我哋就首先沿路離開深圳灣大橋。好啦，咁啊，翻嚟香港呢一邊咧，我哋就挨到最左啦嘛，經呢個第一個出口，即係呢個廈村及流浮山。落到嚟之後咧，你呢個迴旋處咧就第4個出口咗一個 U turn 啦，咁啊可以上翻呢個深圳灣大橋，咁啊一路直去。好，咁呢度就講一講點上客啦。我哋就用翻我早幾日嘅綠的駕駛報告嗰條片啦，因為我冇晒素材。咁我哋咧就挨到最左嗰兩條線就係排隊上客啦。咁最左嗰條咧就係排紅的啦，右邊呢條咧就係排綠的，係啦。咁其實深圳灣呢度排隊咧就冇咩特別嘅啫，基本上咧就係我哋入嚟呢個位，即係雙黃線的士站呢個位，我哋就俗稱叫入鎖匙圈啦。咁啊，未排隊轉入嚟之前咧，我哋就俗稱叫做瞓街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排深圳灣咧，亦都係一架跟一架咁排啦。你見到前面我哋跟住呢架 YT8286，咁啊上到嚟頭位呢度咧就可以排隊上客。咁上客離開咧就沿住呢個深圳灣公路大橋咁啊離開啦。最後咧就講一講呢個木人巷啦，即係廈村路。咁啊，如果你係啲綠的嘅師兄咧，就有啲時候去中咗天水圍咧，個客可能就叫你指定行呢個木人巷啦。咁其實咧就即係我哋經翻呢個第一個出口，落翻嚟迴旋處之後咧，就記住靠右啦。你見到呢度寫住廈村呢個牌，咁就可以行翻呢個廈村路啦。喺呢個停線位轉右之後咧，就沿住呢個甩甩咳咳嘅呢條路一路去啦。
見到沿途咧都有非常之多嘅貨車啦，咁同埋咧呢個專線小巴618號啊嘛，呢個天水圍往返深圳灣口岸咧，亦都係會行呢條路。咁我哋去到尾之後轉左啦，就會駁翻出嚟呢個田下路啦，即係近住其實呢邊就係近流浮山嗰頭啦，我哋就俗稱叫做牧人巷。咁一般嚟講咧，轉翻右咁啊，轉入去呢個屏廈路啦，咁啊就可以去翻天水圍西鐵站啦，即係近住嗰個天盛苑嗰一頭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俗稱叫做牧人巷啦。一般嚟講咧，就綠的會比較有機會叫你咁樣行啦。咁同埋調翻轉啦，呢個亦都係第三個去深圳灣口岸嘅方式啦。即係經翻頭先個迴旋處上翻去深圳灣口岸，